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，Sam。今日唔係嚟玩 Minecraft 嘅創節，亦都唔係話嚟玩 Minecraft 嘅 hide and seek。而家都係嚟玩 Minecraft Dungeons 嘅高塔。呢個高塔咧有28層，感覺睇下有冇啲 friend 附魔先啦。一樣啦，我哋好搭檔機，唔該晒你啦。Yes。我睇幾多電話嘅咯。我哋附魔碟數乜事？唔係㗎，要入咗去一層先有。今日個高塔係有28層啫喎，得。我先講咗啦。哦。呢關幾需要用錢？如果掉光草啦，你見到我次上多時我未錄到。無限啊！我睇下先。其他全部都好難。係啊，呢個咩㗎？航路神器真益。乜都冇。我記得我喺呢關你記唔得啊？我喺呢關掉光嗰時咧，肌肉叫㗎，我喺呢關掉光，跟住掉晒啲嘢。小心啊！我係唔知喎。如果你炸得比較多，佢叫。唔係我係1個，我成日覺得我自己係2嘅。哇！嗰時啦係啊，走啊！死啦！呢關唔識得啦。走啊 ！What？等我問住佢先，快啲翻嚟先啦。好型咗喎！你有冇去啊，大佬？有。呢隻唔知點嘢。係啊，煩！死啦！俾佢佔咗對翻出嚟真係。射爆佢！唔好住！死啊！因為我見呢關我次次一定附無限，好似係呢啲位。見到我無限。係喎，裝咗副先。唔使啦，哦，睇個衰人。嗱，見呢個，我係全射擊錯咗。可以用射擊咯。呢個，淨你嗰啲要速度型嘅好啊。梗係唔使咯，你本身都唔係太慢，我覺得有烈火同埋上嚟射擊。咦？但係你使唔使留翻個原地加落個藥水罐？係喎，破完呢關之後，我加咗藥水就得。但係呢度其實好多拍。即係好味。準備。OMG！哇！我哋冷靜啲先。好冷靜。再嚟個啦，快啲出。呢個咁樣噶，我用唔到元素袋啊！元素袋內。我哋食藥水先啦。我冷靜啲先。而家第一陣係而家第一陣啦。一齊。好。你根本上，全部出嚟。呢啲入咗出100萬，有阿叔啊，阿叔。放咗啲大啲嘅。88 Q 咗未 ？Q 大。呢個黐啊，即係個行後。好快嘅呢啲人。得啦，冇啦，走啦。得我有好多靈魂，我估我個雷霆法最可以用3次。咁少咋？佢要好多靈魂。無色之呢喃矛，其實矛好強，佢係前搓，係咪搓啊？我有時會發到嘢。好啊，我想拎呢個，因為呢個有回擊啊，當回擊。回擊超好老大。咦？嗰個係咪過分？即係而家啲衰人。唔緊要，我哋平時見到呢個。先咁。先加埋。理論高着到邊個邊個邊個你咁樣。我覺得佢升級發現有啲咩咯？呢個。係你自己話升級呢啲嘢。真係升級。可能冇升級咯。我可能先唔得。我哋話先。太好了。應該係4個。
震波啫。明白。好，高塔。呢啲叫咩話？喂，呢個但係我個雷霆發作會啲靈魂同我重置晒嘅。咁點算啊？係。係。戰鬥力使唔使驚？我呢程仲可以儲話，唔使驚，因為我哋頭先出咗去搞咗啲生活傳説搞呢啲 spider 嘅，嗰班要驚嘅。Mario 嘅全集啊！係覺得係要碌下地嚟，又有又嚟，你覺得應唔應該拎啊？又拎勁少少咯，嗰個你自己話事。你拎呢個好啊？隔離，拎呢個啊？知唔知點解咁講啊？因為你係靈魂之一。係。哦。唔係，因為我又可以儲靈魂。靈空係咯，靈空可能有個靈魂添，我會用埋自己啲靈魂。關就係蒙子靚喎，蒙子係咪？食物儲備咯。等陣先。食出嚟。你好，呢個中文嘅叫法嚟啦，呢條中而家好放嘢先，走。你幾多？靚就應用啦，你有幾點？即係幾多？應該。你會放你啲分幾？哇，咁喐嘅？有啲呢個嘢。你嗰把咩刀嚟？同我一樣。但係我嗰個係因為附魔咗我有呢個啊嘛。震波。呢個唔係我嚟嘅。咩都唔係你嚟嘅咯，你 P 喎嗰位。係咩？咁頭先我冇升到咩？我頭先明明升咗震波㗎。我頭先明明升咗震波㗎喎。我升咗啲咩啊？我升咗高，唔係我升咗護甲。點解你都冇升嘅？點解我護甲都冇升嘅？我只得打一下就冇咗啦。但係我唔俾，我哋唔俾我哋講嘢。咩叫唔俾我哋講嘢？因為我哋出咗去嘛。阿爸，好啦，你話事啊，維克 G。你拎唔拎好啊？你話事。哇！燒到我127喎，勁過，勁過。拎唔拎呢把好啊？好唔好啊？係啊。佢召喚嗰時，我哋即刻分裂地嚟，令佢唔驚啊！知唔知？睇佢出邊先。兩隻啊，OMG 呢兩隻超勁。喂，元素半班，我走。你打二貨嗰個啊？元素半班。佢哋小心。大佬啊！哇！咁踩地雷，佢連續踩兩次地雷啊！焦慮，哇！冇藥水嘅喎，哇！我撳唔到掣嘅，點解？你唔好咁樣。我點解啲字唔會爆炸嘅？因為你成日都聽到㗎。係。拎我今排我感覺我成日都撳唔中啲 A 仔，即係撳唔喐嘅時候。
哦，你揾招啦，放翻你地雷先啦。諗住嘅，諗咗啦。哇！喂，走啊！走啊！有個我知我走咗啊，你就殘血啦，你冇帶住，你冇帶住我，唔緊要唔緊要唔緊要，飲啲水飲啲水，喂，走走走。OK，爆擊，叫啦先爆擊。Yes，啲靈魂跟隨。不過我哋咧，因為咧用嗰個劇烈侵入，跟住睇下先。喂，幾出， 33%、67%，哇，101%，即係一定有一定會有，多先正。即係每101%、33%，其實我覺得先67%已經好夠啦。有冇事啊？冇事。哦，我頭先個近戰速度真係，即係我唔激。但就要落低。我踩到我自己個分自己度。好激，好激！哇，飆10年！我點解？我得翻啲多副咗。你唔知啲咩啊？分裂。係，小心喺度。放屋企呢個。喺前面先放隻蜜蜂先。翻佢。係，翻。小心喺度剪好喎。不是鋤頭。嘢啊！我是鋤頭。哇！唔係回擊嘅問題，唔係回擊嘅問題，因為有佢過嚟，有佢爆炸。鋤頭。爆炸的反應開始。係。鋤頭。哦，1922啊！大噴講咩？大噴咩啊？你記唔記得你之前講大噴屎啊？你記唔記得呢個月9612，但係佢超冇用，你記唔記得？只可以寫。可能都一三。因為我冇做功能。要邊個爆炸？試下爆炸。冇嘅啫，唔知嘅咧。希望唔會2嗰啲啦。你2嘅話都跌出㗎啦。係呢個得。係。有咩事？呢個嘅噃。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唔好！